紐約啦，紐約其實我哋當時去睇嗰一日放映，其實啱啱就係世界盃嘅決賽。exactly 我哋嗰套戲係同世界盃同一時間咁樣開始嘅。所以你冇得睇啊嘛。所以我係冇係啦，我係冇睇到世界盃嘅。咁然之後咁唔緊要啦。咁但係喺嗰邊好開心，都見到好多唔同嘅觀眾。咁當然都有啲香港嘅觀眾係會特登，即係佢哋已經搬咗去紐約，咁啊特登過去睇我哋嘅放映。咁佢哋都好多感受，亦都聽到好多 feedback。其實佢哋雖然好多年都唔喺香港，但係佢哋都依然覺得呢一套電影係即係同佢哋有一個好深嘅連結啦。咁亦都有啲即係外國人嘅觀眾，其實起初都會擔心，其實佢哋到底睇唔睇得明呢套戲咧？咁又好有趣咁聽完佢哋嘅分享，我發現其實原來佢哋都真係有好多呢啲 case，其實佢哋都有發生過。咁所以都好驚喜。咁大家嘅反應都唔錯。咁其次就去到曼谷啦，曼谷咁其實大家相信都有睇過好多泰國嘅作品，即係無論係電影或者係廣告，其實佢哋嘅創意或者佢哋嘅點講啊，個荒誕啦，佢哋好識得善用一啲搞笑或者一啲荒誕去帶出一啲故事嘅感動或者一啲嘅意思啦。咁聽完佢哋睇，即係聽完佢哋去睇完嘅感受之後，佢哋會覺得呢一套係一套好有力嘅作品。佢亦都好希望呢套作品係可以喺泰國上映啦。咁希望。因為佢哋，我諗因為佢哋睇得笑片多啊，所以我會覺得佢哋嘅 standard 係比我哋香港人會再高。佢哋好習慣咁去睇好多呢啲咁完全係荒誕現實嘅嘢去帶出嚟故事。咁又好彩，佢哋又睇得明你講咩喎。咁而且佢哋當時分享有啲觀眾咧，又係 customer service，佢哋遇到嘅難題係同香港嘅客戶服務即係嗰啲接線生係一樣，即係都係講緊好多人其實都係因為喺個規矩喺個制度之下咁去工作，其實佢哋都好想去幫一啲苦主，但係佢哋冇辦法。而喺泰國其實呢樣嘢亦都非常之普遍啊！原來即係聽翻人 feedback，佢哋有好多呢一種嘅，都係呢啲咁嘅熱線係打唔通。所以其實我諗喺佢哋觀眾睇完呢套戲，其實我諗有少少打破咗話，我哋有時喺香港嗰時謝票講話呢個係香港人獨有嘅共鳴。我諗呢個我去完幾個影展之後，發現唔係咯，係啊。咁係廣東話嘅觀眾少過。喺泰國，我諗大部分都係泰國嘅觀眾。哦，即係唔識廣東話。係啦，唔識廣東話，而佢哋睇嘅版本都係我哋即係同大家睇嘅版本一樣，所以佢哋多咗個泰文嘅字幕。咁佢哋又笑得出喎。係啊，我又講翻馬拉啦，馬拉嘅情況應該放映咗一場，起碼 Q&A 得一場啦，應該咁講。咁嗰場又一定係廣東話觀眾多啲嘅，因為譬如目測可能60-70人嘅觀眾，咁因為分享又問佢哋舉手會唔會其實全都聽得明廣東話，咁原來唔係，都有10幾個聽唔明咁樣，咁所以有嗰個翻譯事件，其實都應該講少少，因為其實我要多謝嗰位翻譯，因為我嘅理解佢係義工嚟嘅，即係佢冇收錢，佢係中意睇戲，亦都中意套戲啦，即係佢唔止淨係睇呢套幫呢套啦，咁所以佢識廣東話又識英文，但係一定係英文好，但係廣東話一般嘅佢嘅狀況。咁我有少少感覺咧，佢係出於禮貌問我，咦會唔會我幫你翻譯，你會自如啲啊？咁我事實上廣東話係自如啲啊嘛，咁我英文冇做功課係吃力好多嘅。咁我就話好啊，如果你可以就幫我翻譯啦咁樣。咁所以我懷疑佢有少少出於禮貌，佢本身個 job 已經唔係話即係 translator 嚟嘅，佢 MC 嚟嘅。咁跟住佢仲要義務幫手嘅情況底下出咗一啲蝦碌，咁我有少少打岔佢去重新用英文講，都係因為佢真係我諗 get 唔到，譬如有啲跳掣嗰啲字眼真係太粵語啊嘛，我分享嗰陣時，咁當然佢亦都有另一個好心，就係因為有一條敏感嘅問題，跟住我懷疑佢以為我迴避咗，所以佢用咗佢嘅方法答，但係我又冇諗到迴避嘅，咁其實咁所以係啦，有一啲咁樣嘅溝通上嘅嘢，所以其實必須要多謝嗰位 MC， 其實佢冇令到套戲尷尬，或者冇令到我尷尬，咁係啦，
咁係啦，咁馬拉嘅觀眾又有一位咧係美國人嚟㗎，佢仲特登我冇揀着佢嘅，結果 Q&A 嗰陣冇揀着佢，但係深刻我攞飛去睇李創東Peppermint Candy， 跟住大家影前就遇翻，佢就同我傾咗一輪，傾咗10幾20分鐘，跟住原來佢都係創作人，即係佢都創作短片為主，嚟緊有 feature film 嘅計劃。咁佢就自己幾觸動，佢睇完呢度佢幾觸動，佢完全唔識廣東話，淨係識英文嘅啫佢。咁佢就佢好多嘢想分享，跟住仲交換咗 contact，跟住我又介紹多啲戲我睇，因為佢係嚟緊計劃嗰度 feature film 都係想主景係一個 location 嘅。咁佢覺得呢套嘢更加多啟發，跟住 Dog Day Afternoon 即係士尼路嘛咁佢甚至覺得，我揾到一條屬於我自己嘅路，點樣改編咗士尼路嘛，佢好欣賞。咁呢啲都對我嚟講係好觸動嘅嘢。咁但係我嗰場嘅觀眾就多廣東聽得明廣東話嘅人，咁係啦，反應都係好嘅，因為電影節始終影迷向我覺得係啦，即係